幾年就嚟住過呢間酒店啊！39年前，阿姐姐咧見我故地重遊咧，2嚿水俾我。中山朋友有冇？中山朋友，中山，廣州塔係咪好靚啊？覺得自己好似行咗入去一部懷舊電影咁喎。Hello， 各位老友，今日 Jackie 又嚟廣州啦。嗱，揀咗間酒店喺越秀區人民南路新華酒店啊，大家係咪覺得有啲舊啊？39年前我住過，嗰陣成班同學上北京玩完7日，飛翻落嚟廣州，停咗1晚啊。當年有熟人喺度做經理，幫我哋安排。你可能覺得我傻啊，住間咁舊嘅酒店，係因為有位前輩佢祖籍廣州，舊年過咗身。當年係佢帶我第一次上嚟廣州嘅，佢堂妹就係呢間酒店嘅經理啦。前輩屋企人一直同我都好有淵源。嗰陣80年代，港人北上設廠，佢帶我上廣州，又帶我去東莞，我哋由羅湖打蛇餅過關，再坐綠皮火車上石龍，完全體會到嗰種嘅艱辛啊！今次翻嚟廣州就係想重遊舊地，揾翻以前嘅感覺。呢間酒店1932年開，100年歷史㗎啦，近江邊。出發前我都驚太舊啊！100年酒店你要求佢好新就好難㗎啦，但係咁嘅價錢算係咁啦。收你200蚊。咩房先？豪華大床房。係咪啊？可唔可以上去睇房型先啊？可以。江邊呢啲係好舒服㗎，特別晚黑夜晚點講都係百年老字號嘅酒店。係啊，所以設備咧就係會舊啲，但係環境都 OK，係一流嘅。聽阿姐姐仔講咧，我未 check in 之前咧，呢度都係住咗個香港人嘅，喺度已經住咗幾日㗎啦。佢好似翻嚟呢度都係揾翻啲舊嘅情懷喎。我真係冇諗過你係咁嘅年紀，你30幾年就嚟住過呢間酒店啊！39年前，歡迎你再次翻嚟重溫舊地咯，重遊新華酒店。咁我忙先啦喎。好，咁你落去辦入住啦嚇。嗱，靜雞雞同大家講啊，嗰間房原本係260幾蚊㗎。阿姐姐咧見我故地重遊咧，2嚿水俾我。我記得啦，我哋成班朋友咧就訂咗間房咧。點解打開真係會見到個天橋咧咁啊？我唔記得咗，應該都係向呢邊喎，我冇記錯。你就隔離啲人就影婚紗嘅，夜少少就會好靚㗎。當年咧，我哋好似係住喺2、3樓度啦，一打開窗咧就見到個天橋，我都唔知當年我哋嗌乜鬼。好似大鄉里咁喎，好多人嚟呢度打卡㗎，而家成為咗一個網紅打卡點，所以唔好話舊嘅地方就冇人嚟啊。其實呢度真係情懷十足。嗱，好啦，唔講咁多啦，揾嘢食先啊，費事行咁遠啊。樓下就有2間印度餐廳，一間係分食，另外一間係素食，都係同一個老闆，但係我咧對印度餐就麻麻地嘅啫。嗱，隔離有間清真麵館，蘭州拉麵喎。嗱，呢一間咧叫做金城宴牛肉麵，裝修得幾好幾新喎，都幾多嘢食喎。其實廣州周邊咧，你周不時都會見到啲外國人嘅。今日我就叫咗個番茄湯麵同埋葱油餅。其實碗麵都唔細碗啊！頭先我問哥哥咧，粗麵好定幼麵好，佢就介紹幼麵俾我。同埋咧啲番茄湯咧，我覺得都好濃郁喎。咁呢碗都係20蚊嘅啫，試下味道先。唔錯啊，幾香啊，真係超出我預期喎。試下個葱油餅先，直頭用手嚟啦，仲好脆喎。但係佢脆得嚟咧，幾有咬口喎。呢個就10蚊。食完飯想行去江邊吹下風，個江邊都幾靚㗎，我相信夜景仲正啊！前面搞乜啊？原來係廣州首屆嶺南獅王爭霸賽，咁都俾我呢個舞獅迷撞到。中山小欖隊班哥哥仔都喺度喎，我呢個新中山人梗係要撐下場啦。朝頭早8點就過嚟啦，係攰唔攰啊？有少少咯。俾你掌聲歡迎我哋中山朋友，有冇中山朋友？中山嗱，主辦單位都幾好，知道我喺中山過嚟，佢哋話歡迎我拍攝分享下。嗱，嚟到廣州啦，我真係覺得廣州好包容，好客氣。嗱，真係好精彩，我都冇試過咁近距離睇舞獅比賽啊！哇，一嚟就嚟到成個嘅掛裝，相當高難度嘅動作。其實真係有啲難度㗎，有啲動作啊，睇到我有啲心驚膽跳啊！2個人操作真係唔容易，搞到我咧都要睇完全場啊！最後結果，冠軍係佛山南海，亞軍係中山小欖，季軍係廣州啊！3、2、1，嶺南獅王，好嘢！
睇舞獅睇到夜晚6點咁滯啊，天公造美，完場先準備落雨，哇！搞到我都要返酒店梳洗下。頭先酒店嗰個姐姐咧建議我遊珠江喎，佢夜晚啲燈光好靚喎，佢值得遊下嘅。廣州舊區其實都幾有煙火味喎，其實好舒服。阿姐姐啊，船票幾多錢啊？下一班船7點40分，一樓118，二樓158。買一樓喺船艙裏邊可以行上2樓嘅指定區域去觀光，不過咧喺2樓就冇位坐嘅。我諗我買2樓啦。係啊，你微信掃小程序落單係優惠20蚊一個人㗎。咁幾點開船啊？7點40分，個遊船嘅時間係90到100分鐘。歡迎光臨，小心抬記住。阿姐姐幾有笑容。慢點啦。都幾多人喎。讓救生衣套在身上，雙手伸入救生衣，插扣置於胸前，拴好後扣好2個插扣。今日嘅天氣都幾好啊，最熱係27度，咁朝頭早就10零度咁，但係就啲海風吹埋嚟，好舒服啊。Hello， 請通知我們的工作人員。邊呢一個呢係叫解放大橋，後邊嘅嗰一個呢就叫做海珠橋。哦，原來呢度係天字碼頭，好靚喎。其實架船一路行呢，一路有人講解嘅，我就冇心機聽咯，掛住睇景。哇！廣州塔係咪好靚啊？點解會拍埋邊嘅？因為呢，我哋呢個航班呢係要行3個碼頭嘅。我哋呢而家係要拍緊係最後一個碼頭，呢個呢係叫散咗碼頭。哦，即係我頭先上嗰個係第2個碼頭啊？係啊，第2個呢就係西堤碼頭。哦，第一個呢就係我哋陣間呢就會去到嗰度嘅，嗰個叫白鵝潭碼頭。哦，獵德大橋。翻轉頭見到白天鵝啊，84年我入住過。有陣時講起故人故事，都覺得自己好老餅啊。落咗船真係好肚餓啊，要去揾嘢食啊。今次遊船，有啲人可能覺得唔值，但係今日睇獅王爭霸賽睇咗成個下晝，好攰啊！再遊埋船，其實都幾舒服。一路行返去，見到好多人喺珠江邊唱歌。廣州俾我嘅感覺就係包容、文明、溫馨、尊重、公平啊！呢度嘅人真係好 helpful 噶。而家行去愛群大廈嗰邊睇下揾唔揾到宵夜。愛群大廈都成100年歷史噶啦，而家係一間酒店。今次嚟到，覺得自己好似行咗入去一部懷舊電影咁喎。竟然行咗嚟呢個長堤大馬路喎，都唔想行咁遠啊！有間老上海雲吞喎，睇下呢度有冇嘢食先。咦，隔離有間沐竹園喎，陝西專業修腳，啱晒我河車啦！頭先咧喺船上企咗100分鐘，我而家咧隻腳攰到飛起啊！等陣過嚟試下先。沐竹園個叔叔話隔離嗰啲雲吞都唔錯喎，過去睇下有咩啱我食先。其實都係大眾化嘅價錢啦。老闆冇開冷氣啊，都有啲熱啊，淨係擺風扇。咁夜咧，簡簡單單就算啦，叫咗個炒麵13蚊，叫咗個青菜8蚊雞。哇，唔知係咪肚餓咧？覺得都幾好味喎，同埋好熱啊！真係啱啱炒出嚟嘅，叫多個白涼粉啊！上邊咧有啲花生咧芝麻嘅，食咗好舒服。呢個咧就8蚊，都幾乾淨喎。咁阿叔話好似開咗1年嘅啫，越夜越多人啊！我前邊呢個哥哥仔佢話喺 Central Asia 嚟㗎，佢個國家咧得1000萬人嘅啫，過嚟咧買貨啊，買童裝，然後運翻自己個國家。頭先嗰位窒得滯，而家坐翻出嚟門口。今日做128蚊，60分鐘，其實我都幾受得力㗎。哇，呢個阿叔好掂啊！尤其是幫我按肩頸嗰陣時候，哇，一流啊！佢其實仲後生過我，佢都係笑得幾開心。Take care，拜拜。佢哋嘅營業時間係朝頭早11點半至到夜晚嘅12點半。阿叔嘅手法真係好好，行返去酒店大約7-8分鐘到啦。不過行路都幾快㗎。酒店附近就有間便利店，24小時嘅，好方便，可以買到啲一次性嘅浴巾啊、洗面巾啊、旅行裝嘅洗頭水、護髮素、沐浴露、潤膚露、洗衣液、細包嘅化妝棉。唉，好夜啦，要返上去瞓覺啦，燈都熄晒啦。咦，咁夜仲有人辦理入住手續喎？我哋聽日再去搵個其他地方玩啦，拜拜。